哥，歡哥。嗱，黃子華係唔識唱歌，但係歡哥係有唱歌㗎。我行啦喎。啊？嗱，各位你睇到牆上呢一張照片咧，就係我哋拍夜王。阿歡哥咧，因為阿 V 姐走咗咧，百無聊賴，覺得好空虛，佢間唔中咧就會攞起個吉他，坐喺呢張床度咧，就懷緬阿 V 姐嘅。係，咁我而家就做翻嗰場戲俾大家睇啦，好嘛？聽得清唔清楚啊？嚟咯喎！我冇一次可以由頭到尾唱晒嘅，今次睇下點啊？喂，呢度太前啦，我望你唔到啊！阿 V 姐，你睇個，係啊，我又要對住個咪，又要望住你，望你啊！對住啲唱歌大嘅人咧，好大壓力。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好想成日都問咧，呢個塔尖呢個塔係邊度嚟嘅 V 姐？東京啊！我東京個塔，因為我拍埋晒啲破地獄啊咁咧，諗起啲塔就係嗰啲。我次次一唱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就諗起嗰啲。好，塔尖仍舊記憶。這擁抱極美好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好聽到自己把聲，你俾我試多次啊！塔尖係好，塔尖仍舊記憶，這擁抱極美好。愛有千般重，衝過羅湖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。穿窿褲被你修補，從前咁多位也未能做到，是你來喚醒我，發達才能被愛慕，但回頭望到你，為我好自己唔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健碩身影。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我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止感激敬禮。當你自己才是虛偽，莫非必須要作弊，才值得分享你的一切？給你自信，給你地位，你有幸福不會流逝，讓他們多漂亮，未求你矜貴。嗱，呢句真啦，讓在他們的眼內，你係最矜貴。歡哥，子華，我真係好多謝子華。尋晚先拍完大通宵，眼又生瘡，又便秘咁樣，又唔知咩感動。你一熟到咁樣，你真係好離譜嘅啫。我真係好感動，多謝你子華，2次演唱會你都搞盡腦汁幫我度咗咁多嘢，呢個拍檔真係唔怪得。好多謝黃子華，多謝歡哥，一個我在工作室都好喜歡、好欣賞嘅人，黃子華，Thank you，子華。